最想見人、最想俾人訪問嘅時候，個樣搞成咁樣。當時真係上張酒店房嗰啲鏡咧，全部拆晒佢。大家好，我係演員歐陽震華。哇，生蛇嘅經驗啊，真係好痛苦，刻骨銘心啊！而家講翻起咧，就07年㗎啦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就拍緊一套叫做《法證先鋒》第2集。咁好忙啦，大家都知道喺 TVB 開工，日以繼夜啊，時間顛倒啊，最重要咧就係唔夠時間休息。啱啱就咁啱，原來公司就攞咗我套《賭場風雲》去參加美國艾美獎，好幸運地嘅最佳男主角個獎咧，我就入咗最後5強啦。就邀請我要去美國行紅地毯。我最記得嗰晚咧，我係拍到差唔多天光嘅，即刻去機場拎埋個篋翻去公司開工，即刻去機場。去之前咧2日到啦，就發覺塊面咧有少少，嗰陣時當係暗瘡啦，咁就有啲好似水珠細細粒，嗰陣時都未開始痛。點知一上到機，架機一起飛，哇！點解咁痛嘅塊面？咁啊一路痛咗10幾個鐘頭，痛到係瞓唔到，咁攰都瞓唔到。落機有個司機嚟接我哋，嗰個司機就話：今日禮拜6喎。會收好早嘅喎，不過唔怕，我帶你唐人街睇。咁啊，有個醫生就未收工，就嗰個司機識嘅，中國人嚟嘅。我話醫生，我塊面好痛啊，我唔知做乜嘢咧，點解好痛好痛？你生蛇喎？我生蛇？生蛇咪生喺個身啊，生喺個手啊腳啊，啲人就背脊咁生上面嘅。咁啊都有生上面嘅，生喺個頭嗰陣，生喺面嗰啲咧，嗰啲係比較惡啲添嘅。我話咁點啊？係咯。你聽日嚟艾美獎啊嘛，行紅地毯啊嘛，我哋睇報紙睇到啊，嗰陣時已經係有啲水珠，有啲水即係成日都滲啲要印嘅。喂，你放心喎，個醫生講啊，你放心，你聽日將會更醜樣。咁啊，翻到酒店啦，每一次行入個廁所裏邊咧，我對住塊鏡一望咧，我真係講粗口，使唔使咁對我啊？做咗呢行咁耐咧，係最精神嗰時噶啦。即係嗰個成績啊，因為喺香港嚟講，暫時之前冇人去過，到現在都未有人去過。點解喺呢個時候會整到咁大壇？仲要喺面嗰度咧？嗱，一陣我可以俾張相你睇下㗎，大家睇下呢一張相咧，就係我喺美國紐約嗰陣時嘅狀態啦。大家睇下，睇見都驚。你話有乜唔辦法？刻骨銘心，最想見人、最想俾人訪問嘅時候，個樣搞成咁樣。唉，當時真係〜上張酒店房嗰啲鏡咧，全部拆晒佢，仲邊有話有食嘢？又痛啦，千支針人哋插在心，我插喺塊面嗰度，痛到瞓又瞓唔到，真係流住眼淚咁嚟瞓。我做娛樂圈，我係拍戲拍電視嘅，咁你生喺塊面嗰度，同埋有個咁大嘅疤咁顯著嘅疤，咁呢個都算係後遺症啦。但係我塊疤咧。我諗係有1個 mm 咁厚喺呢度，喺呢度。點知嗰個化妝師佢諗住冇嘢咁啦，照咁樣抹啲粉上去，抹成塊疤抹走咗。呢塊疤直頭甩埋，我一睇死咯，成個窿嘅，呢度一個窿，嗰個窿係深到咧，佢食咗入去，唔止皮膚啊，即係食得好深。你知橙核係幾大粒㗎啦？我可以擺粒橙核喺度唔會跌翻出嚟嘅。你話嗰個拉幾深？帶狀疱疹病毒咧。千祈唔好睇輕佢，唔好睇小佢，佢會搞到你好麻煩，真係生不如死。所以佢有一個綽號叫做白痛之王啊！但係好在而家啲手術啊，或者當係整容啦，咁我又唔係咩嘢，我係修復翻啲皮膚啫。呢度就好快啫，幾個月就冇咗嘢啦。咁呢度咧我都搞咗幾年嘅，即係喺個費用方面都係啦。好在小弟都仲負擔得到。其實咧，我都係算不幸中之大幸㗎啦，因為我知道咧，以前 TVB 咧有位我嘅前輩啦男人嚟嘅，而家仲喺愛回家度演出緊嘅。佢話生蛇生咗佢年幾2年喺個背脊嗰度，好痛，日日都痛，可以纏繞咁耐嘅喎。之後公司有一個 designer，TVB 嘅 designer 女仔嚟嘅，佢之後佢同我講話，佢知道我生蛇，佢同我講我好慘啊，我生蛇。仲生喺眼嗰 part， 好翻佢得翻5成嘅，因為佢嗰啲蛇嗰啲菌咧，佢係侵蝕咗佢眼角膜。老實講，人生入邊有咁
順風順水、風平浪靜㗎，咁啊梗係有啲嘢難一難嚟嘅。就嚟結婚嗰啲，尤其是一 pair 好忙㗎啦，要籌備個好大嘅婚禮啦，都預先問醫生使唔使打啦。通常結婚最攰嗰兩個邊個咧？就新郎同新娘嘅啫，係嘛？都有緊張嘅心情，係咪啊？呢個時候就好好機會㗎啦，嗰啲蛇啊！當你真係結婚嗰排搞壇咁嘅嘢咧，咁就同我一樣咯，刻骨銘心咯。即係所以有時要注重下身體，大家真係冇輕視呢個帶狀疱疹病毒。所以我奉勸各位，如果有呢個資源，即管問下你哋嘅醫生，可唔可以打咗呢個預防生蛇嘅疫苗？真係我衷心講句，一定要打，一定要打。